人可以試下出嚟喺呢一個地方裏面用4支筆擺4隻角，話俾我哋知你心目中嘅50平方尺係幾大啊？呢度就係一座舊唐樓裏面，只係得50尺嘅板間房。咩嚟㗎？哦，我見人哋劈出街咁好，我嘥咗睇有咩用啊嘛！我啲神石。阿爺你睇下。哇！咁咪有張書台俾你用啦。哇！咁犀利嘅阿爸，大細啱好嘅。你小心啊，因住冚親個頭啊！我屋企呢一度咧，有好多嘢咧都係啲二手嘢嚟㗎。阿姨啊，你睇個袋。喂，你翻學校用啊？呢一個袋我一定唔會拎翻學校嗰度用㗎。你知唔知啊？阿媽倒垃圾嗰等樓啊，有好多我啲同學喺度住㗎。一間原來個袋咧，佢哋劈出嚟嘅，跟住我走去孭翻學喎，俾人見到我咁樣咪怒到爆。媽，跟住嗰2個禮拜啲車錢咧，可唔可以出咗俾我先？做咩啊？你生日會嗰度要夾錢啊嘛。做咩又唔搭車慳埋做第啲嘢啊？你唔好理我咁多啦，我自己已經儲咗10蚊㗎啦，我仲爭40蚊咋。咩話？成50蚊嘅生日會？咁人哋成大班人一齊喎，咁又要買個大嘅蛋糕啦，又要買張卡啦，咁同埋我哋諗住夾錢送個毛公仔俾 Miss。阿姨啊，啲錢啊，我俾你唔係咁樣用㗎，而家仲先使未來錢，大嗱咁拎嗰50蚊咁拎去玩咗佢啊！咁貴你唔好去咯。嗱，以下落嚟咧，我哋咧會將頭先個片段咧再做多一次嘅喎。咁你哋咧可以隨時咧嗌停，然之後咧就話俾我聽，你覺得應該係點樣做法？我哋就會聽一聽，然之後我哋就會以你嘅方法做翻一次出嚟，睇下有啲咩效果嘅喎。我哋可以咧做一張大嘅親手做嘅送俾 Miss， 親手做咁 cheap。不如咁啊，我邀請你出嚟試下睇下啲咩效果啊！係啊，我哋咧叫張卡咁大張㗎，有閃燈啦，有音樂，Miss實中意嘅啫。閃燈好似我多咗成 Miss 睇1年會可能會抌㗎嘛，用完就會抌㗎 Miss。咁你點啊？有咩提議啊？應該係自己親手做嘅。親手做咁 cheap。佢唔係 cheap 啊，因為係環保啊嘛。係咧，你有咩之前有咩工作經驗啊？喺惠康做過收銀啦，同埋喺8代嘅時裝店做過嗰個售貨員。我想同學幫手啊，出嚟嘗試咧，站喺阿姨嘅嗰個嘅角色嗰度咧，嚟到幫佢講句説話。我同你哋係朋友，你咁都唔明我諗乜㗎？窮人有罪咩？使鬼有天人施捨啊！即係唔知唔了解佢個女都會。我覺得嗰個老闆都係有啲對人類嘅公平。你哋係一個嘅報章嘅編輯啦，咁你要報導翻呢件事出嚟，咁所以咧請你咧就諗一個嘅標題，係會令到啲人咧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咧有一個角度，唔使寫內文嘅。政府應關注低層市民需要。無良僱主不顧工人安全。關注緊阿媽個角色喎，雙失媽媽擔起頭家。